冇諗過結果會變成咁樣。我冇辦法做到，點會呢？但係好多人你已經係啦，消失，我都唔得，會唔會梗係係咪？你話啲人死咗，但我相信既然你而家知人死咗，不過我有個地方，唔休息下，咦，張生，可能出咗，你，我知你，我唔知你唔使出嚟㗎，有啲咩你直接講得㗎啦。哇喂，唔使咁啊，我冇惡意㗎，我真係好心睇下你有冇需要幫手咋。喂，你喺屋企做咩啊？張生，講啊！我嚟揾，就算係咁，你都唔係乜嘢啊？呢個鐵盒，咩櫃啊？點解我從來都呢個咩嚟㗎？